Hello，Infoodies 咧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次咧嚟到雷丁另一間咧都好受香港人歡迎嘅泰式菜啊，位於 Bracknell 嘅 Prince of Wales。依間咧係如果問香港人邊度有好食嘅泰國菜咧，好多香港人都會推介咧依一間 Prince of Wales 嘅。依度咧同其他嘅泰國菜咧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依度有炭燒豬頸肉。依間咧獨立屋咧，唔好睇佢好似細細地喎，入邊咧都五臟俱全嘅。其實佢都係一間咧酒吧嘅格局啦。英國嘅酒吧咧好多時都係食西式嘢，估唔到依度其實係由酒吧啦同埋泰式嘢 cross over 嘅。咁就比起 Reading Town Centre 嘅泰式餐廳咧，依度嘅價錢係貴少少嘅。咁呢度 starter 咧就7個幾8磅啦，大型嘅雜錦大嘅拼盤咧就18個幾。咁一啲 main 咧，譬如pad thai 啊、飯啊嗰啲咧都要16個幾嘅。如果咧係佢嘅廚師推介嘅 special menu 咧，更加要17磅嘅。咁呢度嘅 special menu 咧就有呢個炭燒豬頸肉，咁佢嘅 sauce 咧都係幾特別嘅。呢度咧除咗有泰式奶茶之外咧，都有抹茶牛奶喎。我哋都嗌咗個抹茶牛奶，唔錯喎，真係有香濃嘅抹茶味嘅。嚟到泰國餐廳咧，我老公最中意咧就係嗌呢個冬陰功湯㗎啦。呢度嘅冬陰功湯咧都加咗花奶嘅。雖然咧一碗仔細細咁咧，都足夠2至3個人飲嘅。咁呢度嘅配菜都好多啦，有番茄啊、蘑菇啊。咁最緊要係咩啊？佢咧真係似九龍城泰國菜餐廳咧嗰啲冬陰功嘅味道啊！有啲喺英國嘅餐廳咧就好似辣椒溝水咁，呢度起碼似冬陰功嘅味道。再嚟咧，我哋就嗌咗個大型嘅拼盤啦。咁呢個拼盤咧，數落都有7樣嘢喎。咁就每樣都係2件到啦。咁佢附送埋一啲沙律菜同埋啲蝦片咁樣嘅。佢就配襯咗咧3種唔同嘅醬汁。我覺得依度比較特別在於佢依度嘅醬汁啊。咁呢個拼盤每樣有2件啦，有雞嘅串燒啦、蝦多士啦，有啲炸物啦，有春卷啦。咁睇得出都自家製嘅，佢個春卷嘅餡咧，同出邊可以買到嗰啲春卷又唔同咯。有時食過一啲餐廳，可能係 Costco 嗰隻春卷嚟嘅。咁呢個醬汁咧有泰式辣醬啦，有沙爹醬啦，同埋佢最尾咧嗰個好似蒜蓉咁樣嘅蝦醬咧，呢隻都係好惹味啊！咁呢度嘅串燒都係用咗雞胸嘅，咁雞胸比起雞上髀肉嗰啲都係冇咁滑噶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呢度聞名嘅炭燒豬頸肉配 pad thai 啊！咁佢嘅豬頸肉咧又真係有啲炭燒風味喎。咁呢個豬頸肉都有啲似豬柳嘅，咁佢唔係燒得過熟，就啱啱好，都爽滑嘅。佢嘅 pad thai 咧屬於比較濕身嘅，比較濃啲醬汁嘅 pad thai 嚟嘅。呢間餐廳咧對比其他泰國餐廳不同之處咧，在於佢嘅醬汁啊。呢個咧飲炭燒豬頸肉嘅醬汁咧都唔同嘅喎，酸酸味味咁，襯晒咧呢個好濃嘅pad thai 味啊，啱啱可以解咗嗰一陣嘅油膩感。呢個 pad thai 咧份量都唔細嘅，但係啲小朋友都好中意食啊，因為咧佢比較偏甜同埋咧比較濕潤嘅口感啊，所以我哋又額外咧嗌多咗個 pad thai。咁呢個 pad thai 咧佢加埋蛋落去炒嘅，係比較濕炒河嗰種嘅感覺，加啲青檸咧就啱啱好啦。個醬汁味咧係濃得嚟咧，又唔會太鹹嘅，屬於比較偏甜嘅。再嚟我哋嗌咗個青咖喱，再配一個蛋炒飯。
呢個青咖喱咧都幾大兜嘅，咁佢配菜咧就冇反而冇冬陰功湯嗰個咁多，咁但係咧佢咧嘅青咖喱汁咧就好多嘅，所以我哋再之後再捱多咗個白飯去送嗰啲汁咯。咁呢個青咖喱咧一樣都係九龍城咧可以食到嘅味道啊，好香嘅青咖喱再加椰香味，唔會太水潤啊。咁佢配菜有切片嘅茄子啦，同埋雞胸肉啦。咁啊雞胸肉處理得唔錯喎，唔會太柴，都幾滑嘅。得依家餐廳咧特別於佢嘅醬汁啊，呢度咧有佢自家調配嘅醬汁，就算 Pad Thai 咧都同第二家咧嘅味道有唔同嘅。咁佢冬陰功啊、青咖喱咧都貼近喺九龍城可以食到嘅泰國餐廳，怪唔之得咧好多香港人嚟幫襯啦。嚟緊咧都有好多片咧想出咧介紹一下，但係要啲時間整理一下。如果鍾意我哋嘅 channel 咧，記住要訂閱、subscribe 俾個 like 我哋，你哋嘅支持咧係我哋繼續製片嘅動力啊！另外咧都想記錄一下咧香港人喺英國咧奮鬥嘅故事啊！如果你有故事想留俾下一代咧，記住要聯絡我哋啊！Foodies IG 咧都寫緊一啲一間餐廳一個故事。如果你可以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咧，可以 PM email 我哋。再一次多謝你哋嘅支持，而英為食了 Foodies，拜拜。